出咖啡。好，唉，6點鐘飛機，而家10點幾，我哋最後一站就嚟到呢個 Ham Market， 全部都冇標明價錢嘅，叫自己講價，睇下咩買先。拿回啲鹽咩？呢個係超市買啲鹽。鹽？係啊。芒果。呢啲係咪超市？我唔買咖啡啊！我頭先喺專門店買咗100萬。嗰啲超市係嘛？係啊，嗰隻都係啊，嗰隻即溶嗰隻，沖水飲。即係超市真係屙出嚟嘅。係啊，佢話上網睇話消化唔到嘛，又係同麝香貓一樣。粒屙出嚟。係啊，跟住咧就會有少少朱古力味，佢入邊嗰啲分泌物。係啊，即係食屎。泰國就大笨象咖啡。屌，全喺度食屎嘅而家。食屎啊！而家潮流興食屎。哦，sorry。我俾韓國人摸手。我哋慢慢醫翻佢啊！誒，佢話椰子糖都 OK 喎，我上網睇。呢個椰子糖？係啊。呢度係雕樹啊！呢啲啊。冇錯。呢啲就係雕樹。上邊係賣衫褲鞋襪。啊，再去睇下先。由上邊行翻落嚟，我哋見到個整容妹，整容韓國妹。我冇食，你勾應我得㗎。冇啊！要成勾應喺度，勾應我，勾應佢識㗎。你搶鏡啊嘛！我幫你拍下你。唔使，我拍下有咩買啫。絲綢，話就話絲綢，唔知係真定假。柬埔寨買咗幾好嘅係嘛？係啊。嗰啲好似係堅嘅喎，真係堅嘅絲綢。好撚滑咯。係咯。好，我哋等陣睇到啱嘅嘢再拍。好，嚟到越南就係呢間18號鋪，呢度平啊！老闆嚟。vô có 2 lần ngủ thang chứ mấy. Thank you. Ok, bye bye. 拜拜。呢度有得講價啊！亞莊大教堂，唔係亞莊顯港大教堂，粉紅色。呢邊又有個，有啊，呢度有。哦，佢入邊唔俾啊？唔介紹啦。側身又有個教堂仔，天主教。士多啤梨奶色嘅顏色，哇！去到好遠。就係咁啦。係我哋呢個時間嚟係冇開嘅，所以入唔到去睇。冇乜特別，仲要好熱。有興趣自己嚟睇，係咁就喺峴港海邊嗰邊係 Ham Market 隔離行2個街口轉右就到啦。準備上機啦！
晶瑩剔透，幾千蚊啊嗰嚿嘢。機溫6點幾，而家出邊落緊大雨啊！